風仔，你要記住，呢個世界只係得黑白灰呢三種顏色。呢一種係灰色，呢一種係白色，呢一種係黑色。其他顏色根本係唔存在嘅。呢個係灰色，呢一個都係灰色。記住啊，係只有黑白灰呢三種顏色嘅。你好啊，我係阿峰哥老師。請問你係咪白先生？做乜嘢啊？我唔想佢見到除咗黑色、白色同埋灰色嘅嘢。咁你都唔可以搶我袋啦。佢對顏色有敏感，而且都會好驚。我希望你明白，唔好意思。呢個咩色？白色。呢個係咩色？呢個橙色。但係咁多其他顏色上嚟做咩啫？我咪同你講咗咯，淨係可以係黑白灰啊！對唔住，我保證下次唔會帶其他顏料上嚟㗎啦。放鬆啲，感受下落筆個力度。呢度畫緊陰影㗎嘛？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你幾有天分喎！你要俾啲心機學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阿峰啊，不如我哋今日試下用顏料啊！好啊。我咧，除咗圍裙先。唔該。係咪講唔到啊？我幫你。阿峰啊，我去廁所先。我廁所喺嗰邊。哦，好。你啱啱係咪拎咗本畫簿嚟睇啊？我冇啊。你有，唔使呃我啦。你用咗好多灰色畫畫。我都冇用過灰色。咁即係點啊？呢啲唔係灰色咩？呢個顏色，呢個顏色叫紅色。佢係咪好似火同埋玫瑰花咁啊？感受下佢哋嘅溫度，唔好去怕色彩。其實佢哋好靚嘅。
呢個顏色咧，係咪好似大海同埋天空咁啊？呢個咧，係咪好似森林同埋田野咁啊？如果你鍾意，我將佢送咗畀你啊！多謝。邊個打開個窗嘅？同我出嚟！係我老豆。點解你要咁做？點解你要韞我喺入邊咁耐？你同我躝，以後唔好再返嚟。呢個世界冇彩色嘅。